大家好，歡迎咧收睇呢個星期二嘅佳明啊！好，9月啦，要翻學啦啊！咁我 E.T. 外星人咧都係繼續有成批會嘅。今次嚟到邊度咧？呢度咧就係機場嗰邊啦啊！呢度咧就係東岸路，咁本身已經有咗好耐啦。東岸路啦。咁咧上個星期五咧，政府刊登咗憲報咧，就咧將呢個東岸路咧重新命名啦。咁咧就係咧取代咗1998年咧本身咧嗰啲東岸路嘅説明嘅啊，咁其實咧就應該就係冇變到嘅啊。咁咧至於詳細落咧，我哋就要繼續咧查過自啲啦。不過咧，既然機場呢度咁好景咧，我哋都要欣賞一下呢度咁好嘅景色嘅啊。不過咧，由於咧嗰邊係冇車行啦，即係唔俾人行嘅，咁所以咧我哋就只能夠喺呢一度咧一路行啊，即係行嘅啫，行到好短嘅距離，我哋就要講拜拜啦啊。咁所以咧，今次嘅相咧就比較少啲嘅啊，咁啊大家請人見諒啦啊。而且我哋都做得好辛苦啊，請大家繼續支持我哋啦。藍天白雲嘅日子咧就唔好多啦，時間咧亦都唔等人嘅，所以咧我哋要好好珍惜咧我哋而家所有嘅嘢啊。